People never take time to say all the things they really are feeling, hide their hearts and put them away. Think of all the love they are wasting. I know this world is changing. Nothing stays the same. Whenever you feel afraid, you just call out my name and you will see I will be there. 阿傑啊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以前舊教會個堂址嚟㗎，懂啊？呢度都好新淨啊！係梗係啦，年年都翻新㗎嘛。不過就10年如一日，啲草咧都仲係咁樣生喺個蓋頂喎，其實幾靚㗎。啊，好少屋村咧都有咁嘅外貌㗎喎。啊，同埋仲有咧，前面呢度咧就我哋以前咧，我同阿敏啦，同埋阿黎生啦喺度咧研究點樣去開呢個小組㗎喎。係啊，基本上個小組係由呢一度開始誕生㗎。呢度咯。係啊。喂，阿敏啊，可唔可以諗下啲嘢搞咧？咩搞？即係平時我哋崇拜完咗之後啊，有啲咩好搞咧？嚇？有啲咩啊？好似我哋即係堂會以前嗰啲青年人咁咧，搞個小組啊。青年人？係啊。得我哋兩個。即係你老豆嗰陣時嗰啲咧，搞啲類似嗰啲啫。咁我哋而家人數未夠多啫，咁可以先諗噶嘛，諗咗時候有得做噶啦，咁樣。要諗？係啊係啊。好似好長遠喎。唔係，咁諗定先都啱噶啦。啊，喂，如果真係搞個小組嘅，你覺得有啲咩個小組入邊需要有咧？我覺得咧要有唱歌啦。話唱歌一定要啊！要唔要跳舞啊？如果有都可以嘅。我唔跳。或者一齊查經啦。查經好緊要，好緊要。仲有啲個人嘅分享啦。個人分享啲乜嘢喎？仲有啲咩多啊？我真係諗唔到。諗唔到喎，唉，得我哋兩個點樣諗啊？唉，華仔，哇，黎前度，你好你好，喂，傾緊啲乜嘢？你哋咁好傾？冇話傾緊，睇下有冇啲搞作搞下咯。咦幾好喎！其實呢家有一班嘅年青人，有冇諗過咧？我哋咧真係成為一個咧小組咧？小組咧就係呢啲嘅因素啦、元素啦，係我哋有詩歌敬拜啊，有啲嘅查經啊、分享啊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小組噶啦。不如我哋就積極咁樣籌備成立呢個小組咯喎。哦，好喎，都好。掂晒。阿敏啊，我讀一隻詩篇俾你聽喎，咁你聽住咯喎，好緊要㗎啲詩篇，喂留心啲聽喎，呢度咧呢度喎嚇，有啲詩咁話嘅，佢咧主啊，你世世代代作我們嘅居所，呢度嘅嚇，諸山未曾生出。因為咧小組聚會咧好開心喎，
新朋友喺我哋當中喎，不如咁啦，我哋介紹下，等我認識下你啊，嚟。我叫 Yami， 係 Grace 啲同學嚟㗎，本來都有翻開教會。我叫阿傑啦，咁我同阿 Yami 都一樣啦，我之前都有翻開教會。大家好，我叫 Billy， 我係 Kelvin 嘅表弟。我叫阿俊啊，咁樣我跟阿敏翻教會嘅。大家一班年青人啦，咁大家都係有心志喺呢方面去一齊成長啦，一齊分享嘅時候，咁不如一齊加入我哋青葱小組啦，大家互相分享，互相嘅一齊嚟成長啦，好嗎 ？Good idea！ 喂，歸來了！嚟啊！哇，好嘢喎！呢個翻嚟喎！你喺邊度翻嚟啊？你邊個嚟㗎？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？我係龜啊，你好。咁大家咧一齊嚟到呢個小組入邊咧，咁大家一齊去分享啦。係喎，哇！不如咁樣，我哋今日咁仁慈又咁開心啦，不如咁樣，我哋將我哋呢個小組咧交託俾上帝，求上帝帶領我哋前路咧有好嘅發展啊嘛！我哋一齊嘅為呢個小組祈禱，一齊誠心低頭祈禱啊！呢個上帝我哋咧誠心嘅將到呢個青葱小組建立得幸，因為基督也求自己嘅喜悅。喂，我翻嚟啦！你打斷咗我哋啊！有咩事咧？唔好意思啊！係喎，哇！我真係好開心喎！哇！而家好人齊喎，真係更加咧睇到咧，我哋祈禱咧真係睇到上帝嘅恩典嘅同在喎！啊！咦？既然我哋咁人齊，其實我有冇考慮過咧，將我哋呢個青葱小組咧變為一個團契嘅發展咧？都好喎！好啊！好啊！我哋揾埋太人啦、Suki 啊、係啦，仲有家俊啦，一齊嚟啊！哦，佢幾個新朋友係嘛？係啊！好啊！喂，一齊翻團契啊 ！Kevin，係 ，Suki，係 Billy， Yami， 係。回望我過去多少的失意，但你每次也在我，是你伴我旅行，是你陪我經過，全部都有你居心深處，我不再是導遊，前路有你同行，留下雙雙足印。求上帝祝福你，限住的愛常在你裏頭，雖疲累也替你代求，你我的好戰友，明白我困乏，體恤我軟弱，與你分憂，從沒有怨尤，同踏上窄路走到盡頭，你我的好戰友，求上帝祝福你，限住的愛常在你裏頭，雖疲累也替你代求，你我的好戰友，明白我困乏，體恤我軟弱，與你分憂，從沒有怨尤，同踏上窄路走。